大家好，我係醫師啊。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關於焗爐啊溫度嘅重要性。咁咧有陣時咧，你哋會覺得，咦，點解我焗嘢嗰陣時咧，明明係話180度嘅噃，但係點解焗咗一陣就燶咧，或者焗極都唔熟咧？有冇諗過咧？其實係你個爐溫嘅問題咧。今日講俾大家聽咧，其實呢個咧，係一個焗爐嘅溫度計嚟㗎。你可以用佢咧嚟試下你自己個爐啱唔啱㗎？見唔見到上邊有溫度？咁我呢個咧就係華氏㗎，咁應該係可以有攝氏睇到嘅。咁你點樣 test 咧？將佢擺喺焗爐度啦，開咗先，擺喺中間。好，咁我而家就開咗個爐佢啦。嗱，350度 F，即係180度攝氏啊。咁樣咧，係啦。咁我就開咗佢先，可以等佢預熱。而家個 timer 咧係21分，咁即係話我爐咧已經預熱咗9分鐘啦。咁我開翻盞燈，嗱，我將嗰個溫度計騰出咗，咁大家容易睇啦。如果你睇到咧，嗰啲真係去到400度㗎，咁代表啲咩咧？即係話如果我將呢個爐較350度，而我個實際爐溫咧，你睇到啦，已經係400度，係高咗50度㗎。咁即係代表啲咩咧？就係話下次如果我焗嘢，如果食譜係寫住叫你用350度焗咧，咁我較呢個爐嗰陣時咧，因為係高咗50度嘛，咁我就要將呢個爐溫 set 做300度。我係講緊華氏啊 F 啊。咁如果你用開係攝氏C 咧，你就都係要自己轉翻咯。OK，咁我而家示範一次俾你睇。咁我而家就熄咗機，等佢攤翻凍。由頭再做一次，再示範一次俾你睇。凍晒啦，咁我就由頭再嚟講啦。頭先講過，我個實際爐溫係比我預設嘅爐溫高咗50度。咁即係話，如果我下次焗咧，我就要將個爐溫 set 低50度啦。咁而家再嚟講啦，擺翻個嘢落去，珊瑚呢度係350度噶嘛，咁我就較低50度，即係300度啦。咁而家預熱35啊，5分鐘後我再 check check 啦，好冇？開咗盞燈，睇下睇唔睇到先。呢個係如果睇到嘅話咧，佢係指住350度嘅，而本身我爐係校咗300度嘅啫。咁大家記住啦，如果你係想焗嘢焗得係靚嘅，個爐溫準嘅，如果食譜講譬如話350度，咁就記住跟翻你呢個焗爐溫度計嘅實際溫度，就唔好跟你呢個校嘅，因為每個爐咧佢整嗰陣時咧未必準㗎。咁記住啦，跟翻呢個。OK，拜拜。